關二哥啊，啲人咁樣對你㗎。亨哥，哥，車你唔死喎！哇關二哥保佑你合家平安，你咁對佢，你冇良心啊！點啊？驚完未啊？問個問題熱下身先啦。蘇學齊，你又爭我50萬，利息就80厘，一個禮拜淨係還息還幾多？1000，哦，係28000。唔係啊嘛？係啊，全香港啲銀行財仔都咁計㗎啦，複利率啊嘛，複利率啊，英文點講啊？算唔懂。複利率即係 compound interest，OK？即係利搭利，息口日日計，明唔明啊？大師，咁28000咧？冇，我俾多個機會你，整嚟睇啊！一個現役警務人員，俾政府知道佢爭財務機構錢又唔還，有咩後果？你唔好答錯，答錯要罰嘅。革職，革職？我咁啲使乜你答啊？革職係人都知㗎啦，係冇晒福利，冇晒退休金，冇晒長俸，成世食谷種，知唔知啊？驚唔驚啊？錢又冇得還，又冇得答錯，抵罰啦！我諗到做個實驗，我係想研究物質嘅堅硬程度，大家比較下，睇下你個頭硬啊，定係玻璃樽硬？呢題我唔答。咁我做代課咯，我答。仲諗？爽啦，我冇時間啦。真係頭硬啲喎。各人同心，心存忠義，結結為兄弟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只願同年同月同日死。關二哥保佑。點啊？唉，當差咁耐都未試過唔拜關二哥出飯。唔係我哋唔拜啊，係一哥唔俾我哋拜咋。東九龍嗰邊啊，聽講話第2日啦，送走咗關二哥，即刻出事啦。喂，係咪觀塘地鐵站咧2個伙計俾癲佬斬嗰單啊？咪嗰單咯，個伙計俾人斬咗3隻手指，而家搏都搏唔翻啊！哦，係啊。早知係咁學鬼頭信耶穌啦。總之我哋今日出去劈粗嗰陣咧，就醒醒定定嚇。冇關二哥嗰排，東九龍破咗一單偷車集團，阻止咗一單金行行劫。咁算衰定算係好啊？可唔可以俾佢解釋我？有冇關二哥都係要做㗎啦。點都好啦，大家專精成隊行呢間。Yes, madam。貨咧？錢咧？
袋錢點啊？走晒嘅，大佬，呢份點啊？抌咗佢。呢班咁嘅廢柴阻住我，好，我就玩謝你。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呢條友點加車㗎？係咯，亂晒譜嘅，差咗玩。啊，就玩啦！杯哥好啊好啊，你杯哥你要開心要過癮啊！好，同你玩個 cam 嘅。盡玩殘你班臭烏龜！有冇受傷？冇事冇事，我幫你啊。推唔到啊！電台 PTO 沙展26316，我哋必發道3號貨倉對開有交通意外。有冇伙計受傷？冇啊，不過道車門暫時開唔到，你即刻派人嚟支援啦。我袋。沙展26316已經同你通知咗維修部，10分鐘會有車嚟。喂，阿頭做咩啊？嚟緊啦，冇吹啦！你當83年澳門東望洋第5名樓㗎。呢個頭，你個頭咩料啊？開個窗，諗咗6件，班師有啲伙計抄緊證物。你有咩嚟㗎？燒好啦已經。心啊，揾到張大陸身份證。阿湯，湯，我張大陸身份證。可能中港毒品交易喎，有人食夾棍嗰隻，交俾鑑定科。Yes sir。湯，你冇戴手套啊？唔該。邊啲伙計？現場揾到錢同埋證物，交俾重案組，呢度有我哋接手。我哋收隊。一上。
各位，你自己登入呢個網站睇下。唔係啊，咁嘅。呢段片擺上網唔夠1個鐘，已經有10萬人瀏覽過啦。而家全香港甚至全世界都知我哋 PDU 衰咗啦。我哋 PDU 喺市民心目中建立嘅形象，唔使一日就玩完啦。Sir， 我係嗰兩蚊嘅沙展，呢件事我要負責任。Sir， 阿心有責任，我都有責任。你明唔明啊？而家唔係追究責任嘅問題。我知今次係意外 ，Commander 知，一哥都知。我係希望你哋識得檢討，以後唔好再有同樣嘅事情發生。你可以繼續做 patrol， 不過出到街，可能有人會指指點點，你自己執生，唔好再做一啲損害 PDU 形象嘅嘢。仲有份 report， 唔該寫得好好睇睇。Yes sir。肥佬。點啊？我喺嗰邊等緊你啊！我都話有錢我還俾佢啦，你唔好搞我啦，我翻屋企啊！喂，阿弟話如果你唔見佢，佢同阿嫂傾喎。佢喺邊啊？呢個位就啱啦，嚇！呢度你冇須喎，要加翻啲須喎，加翻啲須就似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你都係啊，你睇下識唔識係咪？要加翻啲須啊！你哋仲要加息添啦，呢度唔加息就唔知啦。啊，肥佬！加翻呢度。咦？你畫得好似喎，嚇？主角就主角到，我哋俾啲掌聲熱烈歡迎我哋嘅肥叔叔主角，歡迎歡迎歡迎！點啊？提高知名度咪要搞社區活動咯！嚟玩我啦！我哋俾多啲掌聲肥叔叔，望真啲佢嘅樣，你話你哋畫得似唔似？似。咁你睇下我畫得又似唔似？阿 Sir 畫得似。但係你畫得唔係好似喎，莫高頭俾大家睇下，有鬚㗎係咪啊？你哋知唔知點解畫肥叔叔個樣出嚟啊？唔知。想唔想知原因啊？想。咁咪玩問答遊戲㗎咯噃。公民教育題，如果爭人嘢唔還啱唔啱啊？唔啱。咁借咗人錢唔還又啱唔啱啊？唔啱。你答得啱啊！咁肥叔叔爭人錢唔還又啱唔啱啊？唔啱。唔啱喎。冇講啦，好嘛？咁你唔還錢咯，我咪做嘢咯。大家知唔知啊？原來肥叔叔係差人嚟嘅喎。咁借錢唔還錢嘅差人係好差人定壞差人啊？壞差人。原來咁啱壞差人又同大家住喺同一條屋村喎。咁我哋作為良好公民，有冇責任話俾大家知，唔好學佢啊？有。咁就啱啦。咁你哋認住呢個樣啦，以後唔好學佢，知唔知啊？明唔明啊？明。Sir， 我想問佢叫咩名啊？問得好。不過根據香港嘅私隱條例咧，我哋唔可以講佢嘅名出嚟嘅噃，唔係我哋犯法俾人拉㗎，明唔明白啊？總之大家認住呢個樣，以後唔好學佢。我哋拜拜壞差人。拜拜壞差人。喂，老華。阿婆啊，我留咗湯俾你喎。今日差館有啲 case 做。唔
翻嚟瞓啦。你夠唔夠收啊？今晚會翻風喎。老婆啊，今日喺樓下見到啲嘢啊？見到你上咗台啊嘛。老婆啊，我喺江城頤和園別墅租咗間房，會有啲嘢做，你幾日唔翻嚟啊？啊？我入咗3000蚊落你戶口度㗎啦。老婆啊，唔使啦，啊？我買機票係剩翻咁多㗎啦。我同阿 D 過美國，同阿媽一齊住啊。你唔好走啊，老婆！你去邊啊，老婆？我上機之前再俾電話你啊。唔好等俾我，老婆！老婆！老婆！你今日負責嘅係佐敦道同寶靈街 area， 嗰頭有多路爆同埋有波行劫，你哋要巡多啲附近幾座大廈天台同埋後樓梯。王 Sir，大場 order。啱收到 order， 1、2 可能都唔使 patrol。而家只有一個重案，嗰度會有人幫你哋落口供。咩事啊，Sir？尋日貨倉單 case 有部分贓款唔見咗。我哋 Colin 係咪俾人懷疑？唔單止你哋，所有到過現場嘅人都要接受調查。即係衰開有條路，咪又係冇辦法關二哥咯。 Sir， 尋日我哋跟足程序做嘢，所有嘅錢同埋證物都交晒俾重案。我信你哋，不過上頭落咗 order， 大家就要照做。如果你哋係清白嘅，就唔使擔心。監守自盜係好嚴重嘅罪行，上頭非常重視呢單 case， 你哋要盡量配合重案嘅調查工作。Understand？ Yes sir。尋日你哋幾點離開案發現場㗎？1630之後由你哋重案接手。你哋喺現場執到幾多贓款啊？唔知啲錢我哋冇點過。除咗你哋 PDU 之外，仲有冇其他伙計接觸過啲錢啊？你哋重案組咯，鑑證科都攞咗啲嘢去化驗。你哋隊人入邊有冇人好手緊或者揸人錢？人哋私人嘅事我唔清楚喎。幾時唔見錢嘅？今朝你發現係有冇？有咩頭緒啊？冇。你真係冇嘢問我？識你咁耐，唔知你為人咩？我咪要教你做嘢。不過有啲嘢咧要跟規矩，如果唔係你要咩嘅？你幾時都咁睇啲手足啦？學堂到而家都係。我哋相處成20年啦。你好耐冇打返同我出嚟食飯啦。大家都忙啊嘛。我分同我啲啲嘛。幾好？呢排見你成日揼揼揼，好似好多嘢諗咁，係咪輸咗錢有經濟壓力？少少啦。有啲咩要幫手咁出聲啦？唔使啦，我自己搞掂。啲嘢唔好收收埋埋。敏子嚟，我唔做你唔蒲頭嘅。財經睇啊，恒指升幾點啊？好似100幾點？300點啊！你唔還錢啊嘛，我冇錢買啦，冇10幾個。大佬，得5雞啫喎。聽日攞多5雞嚟。喂，我還咗5雞㗎咯喎。你超低能嘅，佛式啊嘛，全香港財仔同銀行都咁做㗎啦。點啊？你唔拉啊？啊？講咪投訴啊！Madam， good afternoon, sir. Madam, good afternoon, sir. 阿唐，咩事啊？冇嘢，問緊你啫。有冇嘢要幫手？
我有咩答？風問題。如果我哋要維持良好經民關係，我哋市民應該點做？梗係得閒請咩就飲茶啦，請阿 Sir 飲茶啦。買嘢？係，大佬。奶茶、咖啡。真係冇嘢要幫手？我同肥同老友鬼鬼點會有問題啫？係嘛？發落題啊！咩叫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啊？咪好似我同 Madam 咁咯，拉我3次，我3次就得啦。拉我唔走落，咪隨身釘死我咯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仔紅，你一日行古惑，我一日都會拉你。多謝 Madam 教訓，你一日當差，我一日都要行古惑。好咪？等埋我。條數釘死佢為止啊！知道大佬。知道大佬。唔見贓款單嘢，你點睇啊？有好多可能性，可能係人為疏忽，可能喺運送途中有意外，當然唔排除有自己伙計一時貪心偷咗。如果真係有伙計偷，你會懷疑邊個？到過現場嘅都有嫌疑。阿唐咧？佢同我哋一樣，都有嫌疑。今日我行啲嗰陣，見到佢鬼鬼祟祟俾錢嗱喳紅。你懷疑佢啊？嗱喳紅係放數，阿唐係中意到，佢爭嗱喳紅錢一啲都唔出奇。佢爭人錢，唔等於佢會偷錢，兩回事。當一個人冇晒錢走投無路，如果突然之間有堆錢擺喺佢面前，你估佢會唔會諗咩？嗰日喺現場，佢望住堆錢嗰個樣，你都睇到㗎。唔代表乜嘢啊？呢啲係你推測，唔係證據。我知，你信佢？我唔係信，我希望佢唔係。我唔會立亂懷疑自己伙計。明白。但係如果真係佢咧，你會點啊？我係一個警察，如果我知道我身邊有人犯咗法，我會執行警務人員嘅職責，將佢拘捕，等佢受到法律嘅制裁。仆街仲敢打你？周圍掘緊你啊！屌，多多撈手啊！上場13、14 Q， 2000，13後面3000。仲有冇啊？冇啦，係咁多啦。中咗成20幾個㗎，到時叫佢大佬扣數啦嚇。差點。喂，係，大佬。頤和園別墅啊！喂。雲哥保佑啊！保佑我13號跑第一，14號跑第二，保佑我邊挑都中，保佑保佑，關二哥保佑。條死差佬買咁耐，毛都未中過啊！使驚佢。哇！咩地方嚟啊？咁臭嘅？臭真係，快啲喎！
佬點啊？咁啊，實鬼高！咁頭先佢明明係第二場賽事5班千6米隨時預備步。而家起步嗰陣啊，應顯彈出金星係相當之快，楊明統帥亦係唔慢㗎。中間上咗嚟見到中國智區啦，然之後冇錯，兩凳俾大佬坐。區之星，前面放頭依然做楊明統帥放出頭，金星拍住佢嘅。不過之星開始要騎中間等一位中國智區有佢千里，跟住馬主雲啊，入邊小上嚟仲有輝煌贏啊、紅心快馬、新英啊嗰啲馬嘅，約莫仲有200零米咗，前面走甩咗嘅咧，越騎越嗰隻真心馬主入小上仲有輝煌贏，但係之後總之見到仲有騰雲啦，你話真心馬主就越騎越有啊，應該係贏馬。又好接近睇下金星定千里馬啦！真心馬主吳定強嘅功勞啊，養得翻，正中千六，場地唔冧，贏馬。真心馬主跑第一，楊明統帥同輝煌贏爭2、3，4名就係金星同埋千里馬嘅。咁擺，真係我都唔知啦。咁同火車有乜分別？煩到我都開，搞住住先啦。有錢買咪得咯。以後啊，唔好講俾聽我住喺呢度啊！頭先唔好意思咯，我以後識做㗎啦嚇，放心放心。咩事啊？哦，呢班潮州佬咯，都嚟住咗5、6日㗎啦，成日出入嘅，我派走我條數啊，咁所以收翻你房錢先啫。幾錢啊？我俾。嚇，你俾？啊，隔二啦嘛，有乜所謂啊？係咪？200蚊一日啊，過1000人咯。啊！但係佢哋未必會俾翻你嘅喎。唉，冇所謂啦，四海之內皆兄弟啊嘛，樣都計，必識到朋友咯，係嘛？嚟，我哋有。再煩我哋。我做一次。俾翻你。唉，隔二啦嘛。唔使客氣啦。拜，隔二啦。喂？好啊，我而家過嚟。阿 Sir 啊，以前你喺廣州揾幾多錢個月㗎？100零蚊左右。跟住我之後咧？哇，多好多，多到成世揾唔到。多謝我。滿足未？滿意。人係最緊要滿足嘅，有陣時攞得太多，未必係一件好事嚟。我好簡單啫，夠錢俾我買翻幾部車，咁就掂啦。做兄弟嘅嘢咧，最緊係坦白。如果錢銀方面有啲咩問題嘅，或者其他嘅嘢，唔怕開心件事同我講。如果唔講嘅，後果係好嚴重嘅。你明唔明？明白。有咩同我講？冇。咁呢2日休息下先啦。等阿源有消息之後，我哋就喐手。知道。10。
有我喺度，咩事啊？做咩唔問我點解打你？我哋係朋友，你打我，實有原因㗎。講啊！咩原因啊？你自己做過啲乜嘢？你自己最清楚。記唔記得喺學堂，你第一句説話同我講過啲乜嘢？你話你好中意做差人，一世都做差人。我再問你一次，中唔中意做差人？我中意啊！抬起個頭，認認真真做返個好差人。揾下大嚿追啊嘛，懵下懵下。喂，李 Sir， 點啊？今晚啊，Good afternoon，有咩幫到手？喂，肥婆，咖啡。有咩幫到手？嗱，唔使講嘢，公務員我一定睇住嘅，唔使入息證明，唔使抵押，總之你俾位唔正我 copy， 30分鐘即批。佢爭你幾錢？你講邊個佢先？林棠爭你幾錢？喂 Sir， 私隱條例喎，我好難做㗎。佢爭你幾錢？你幫我攬啊？條數唔細嘅噃。講啊！求兄弟啊！計計埋埋50個啦，你點幫佢還啊？現金支票、自動轉帳。佢原本爭你幾多？原本爭我幾多？我邊度記得啊？計下咯。我哋財務公司合法利率大約5厘到啊，複利率計算，咦？數學題喎。喂，阿 Sir 問個數學題啊，你答佢啊。林龍爭幾多？唔好意思啊，呢排忙得滯，記唔到嘢。啲細嘅答你啊。阿大，45萬咁上下到啊。45萬喎。你冇玩嘢啊？佢仲爭你幾多？我加20%，條數我孭。哦。玩問責制啊？夠兄弟喎，但係我係債權人啊，我唔贊成呢個和解方案啊，得唔得啊？根據香港基本法，你欠債就要還錢，你係警務人員啦，應該識呢啲 law 啊。佢冇錢還，可以 call 我，可以拖我，唔可以走咗我。我作為債權人呢，我可以去法院申請追佢還錢，再唔係佢咪申請破產咯。但係咁喎。身為警務人員申請破產，又俾警都知道佢爭咗一大筆債，隨時冇得升職，又唔係 bad list 喎，俾人隔扯咯，冇晒長俸，冇晒退休金，冇晒福利，你有冇同佢傾清楚啊？如果你同佢兄弟嘅，應該同佢傾清楚，唔係問我。走啦，傾多2句添啊，唔傾啊？ Goodbye, sir. Goodbye, sir. 阿頭，一天講晒啦。今朝發現㗎，點揾翻啲錢啊？唔知邊個咁大懵，跌咗落櫃邊。今朝掃地阿嬸掃翻出嚟喎。雖然關二哥俾人搬走咗，原來一樣保有緊我哋嘅。今次真係好彩。
不過上頭話我繼續查翻單 case 喎。錢都揾翻啦，仲查嚟做咩啊？我諗上頭驚有人特登放翻啲錢落去啩。查到邊個咪仲大鑊？咁啊係啊，不過又唔係我哋重案唔見錢，唔使孭鑊先啦。誒，冇理佢啊，去做翻自己嘢先啦，嚇。好啦，收到。開工啦！三哥，哥，你喺度搞咩？冇啊，就做人口普查啊嘛。你環頭有幾多伙計？我哋公司諗住搞 promotion 啊，專益你哋啲伙計。你哋啲伙計一借咧，即借即批，唔單止有贈品，仲有優惠利率 P減2。P減2係咩？知唔知？金融題喎，咁都唔知？哥，你想點啊？你唔好玩我啦！我唔係玩你啊，我袋錢落你袋啊，冇啲求豬肉嘅。P減2即係優惠利率減2厘，借貸息率明唔明啊？唉，啱啊，呢兩個望你實冇錢啦。真，豪哥，快呢度傾呢度傾。哥，你想點啊？我可以點啫？真冇啊！我知你冇啊，我咪想揾生意咯，我咁都有錯。真，你唔好阻住我啊！我而家揾錢睇醫生啊，一日都係你哋仆街啊，揾人兇我。我冇啊！冇？我眼盲㗎！你個同期啊，李永森啊，琴日踩上嚟我公司啊，兇我啊，問我你爭我幾多錢啊，叫我打折俾佢啊，話條數佢攬啊，好巴閉啊！你知啦，你老友 PTU 嚟㗎嘛，又大件又惡，搞到我好驚啊！我啱啱睇完心理醫生咋，醫生話我可能患咗驚恐症，要長期食藥控制病情喎，明唔明啊？藥你提啊，全香港最貴嘅藥係咩藥啊？咪我食緊嗰啲精神科藥物咯，粒粒幾廿蚊啊！我冇錢點樣睇醫生買藥食啊？冇藥食我又控制唔到病情喎，我一發作唔知做啲咩出嚟㗎噃，全部都係你教出嚟㗎。你幫唔幫我先？哥點幫你啊？唔通而家我帶你入去問佢哋借唔借錢咩？哦，你難做啊？你難做我發作㗎喎，經理發作入差館喎，死人㗎喎！你話點就點啦！嗱，你講㗎，我話點就點啊！而家你爭我幾多？連本帶利加得20%，就係咁簡單。20%？我咪俾咗10幾萬。都鑊題你答得最快今次算少啦。而家警務人員恐嚇我啊！我告上法庭，香港收幾廿個咋，喺外國我幾百億都有得收啊！就咁決定啦。話時話，如果呢個姓李嘅係自發性揾我傾偈嘅，我咪恭喜你咯。佢真係當你老死啊！你爛泥嚟㗎嘛，佢都肯扶。但係如果係你叫佢上嚟揾我傾偈咧，我就肯定你好大鑊。唔好再有下次。唔係淨係識警務人員可以揾我呢啲人傾偈㗎，我呢啲良好市民一樣可以揾一哥傾偈㗎。啊？儲物室最近安咗閉路電視。心，我要合理嘅解釋。Sir， 點解我要解釋？根據呢段片，你有盜竊贓款嘅嫌疑。我喺自己 locker 攞我自己錢，有咩問題？點解會有咁多錢喺 locker？我哋唔係朝九晚五，有時啲錢你唔知擺入銀行，無端端有幾萬蚊喺身。Sir， 早排有個老友還翻啲錢俾我，趕唔切拎入銀行，將我擺 locker。心，我希望你唔好有嘢隱瞞。冇。好，我信你。呢餅底嘢都證明唔到啲咩，我唔會交俾上頭。
Thank you, sir。不過你有心理準備，上面可能會繼續查。明白。多謝。一翻嚟嘅話，森哥係俾人召咗去，唔知咩事咧？喂，聽七仔講咧，好似話同唔見錢嗰單嘢有關喎。嚇咁大鑊，啲錢咪揾翻啦咩？上頭話仲要再查喎。都係森哥啦，佢唔俾我哋拜關二哥，搞到佢都賴埋嘢。你哋一 call 林人，我哋一 call 林人，我哋咪仲無辜。咪係咩啊？你而家覺得俾我哋累啊？你當佢係森哥做㗎？我冇咁講。你冇咁講，有份咁諗啫。你而家講咩啊？你真係夠啦！出發啦！ Yes sir。森啊，傾兩句啊！黃 Sir 同你傾咗啲乜嘢？冇咩特別。佢哋係咪懷疑你同唔見錢單 case 有關？啲錢唔會無緣無故出翻嚟，一定係有人做。我知你一定唔會講，但我都會問，係咪你幫我堂？點解你要咁做？幫自己伙計係啱，但你而家係妨礙司法公正，值得咩？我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。阿森啊，你係一個警察，你講過，如果你知道係邊一個做，你會執行警務人員嘅職責，將佢拘捕。你講大話。未，件事冇你諗得咁嚴重，不過幫朋友。我驚你會付出好大嘅代價。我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。阿森，希望你會冇事。喂，你點啊？喂，阿 Sir 問你點樣答人啦？冇事，冇事喎。係咪俾佢打你？冇人打我。我正話睇住你俾佢打到趴街嘅喎。咩打聲啊咩揼？我哋成班師兄弟練功啫嘛。係咯，係啊，練功嘅咋。咩揼唔信啊？我哋一齊練功啲咩揼睇咯。嚟啊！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我係1、2、3啊！勤練武功身體好。1、2、3。豪氣豪氣萬丈浪，熱血星紅日光。打俾阿森，叫佢嚟幫手。Yes, madam。做多次。豪氣豪氣萬長浪，熱星紅日光。喂，check 過嚟。豪氣豪氣萬長浪。呢隻啊，森哥仲未到，使唔使過電台揾支援啊？紅日光。Madam，基本法俾我㗎，我可以對武術有熱情，對健康有追求，冇問題啩？喂，
成身汗啦，沖涼。Goodbye madam。Goodbye madam。Sorry 阿 May。你哋真係準時啊，走晒先嚟。頭先我俾咗單搶嘢。姐，喂，攞咩啫？冇嘢，攞包煙啫。喂，嘿，格爾啦，乜咁啱啊？嚇！喂，一條蛋雞，唔新鮮唔要，河片啊，呢個大腸啊，整啲嚟啊！好啊，最加一支大力。好，好啊，到啊！呢餐我請啊，我應該請你哋㗎嚇。喂，唔慣俾人請㗎喎。誒，格爾啦嘛。喂，做咩啊？中意玩賽車啊？我中意飛車。我都得喎。你都得。 83年嗰屆澳門東望洋12個圈，我攞第5。你講嘢啊？我夠話自己參加個教人批字啦。嗰年邊個攞冠軍啊？得個車手史德，佢揸住架寶馬掟嘅，直落笠到幾個車位，追都冇得追啊！我哋香港車手雷美高攞第3，我都好屎㗎啦，攞個第5啊！而家仲有冇玩啊？幾廿歲嗰啲嘢好嘥錢㗎，後生玩過咪算咯啊！你而家咁嘅款啊，有錢冇得參加啦。啊！你鋪華華，我講俾你聽，嗰日5個月冚親個頭啊！我一隻手捉住輪胎，一隻頭包頭，都冇問題啊！係咪真㗎？有冇咁堅啊？喂，得閒練翻轉啦。隨時都得。係啦，點稱呼啊？啊！阿糖啊，有人叫我肥糖嘅。啊，堂哥啊，做盛行啊？早排做保安，不過呢排啱我失業。所以係住公寓。係。啊！你哋唔似香港人喎。哦，我哋啱啱國內嚟旅行嘅，玩埋呢幾日走㗎啦。有錢食嘢冇錢玩嚇！剛哥，我哋唔係去攞車咩？剛哥，做咩事啫？呢啲係你收埋車位下邊嘅。做咩啊？唔關我事喎。他知仲唔知？剛哥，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我點會知袋錢會喺個司機位度啫？嚇，剛哥唔係我做㗎。你信我，剛哥。你講完未啊？剛哥，我已經同你講過㗎啦。人最緊要知足，你冇聽我講咩？剛哥，我知錯啦，係我貪心，係我抵死，我以後都唔會啊！我保證以後都唔會啊！剛哥，嗱，你都仲需要有人幫你揸車㗎，我以後唔敢，我以後真係唔敢啊！剛哥咧，放過我啦！如果嗰次肯坦白承認嘅，同埋攞翻晒啲錢出嚟，我可能會原諒你嘅。但係而家太遲。唔可以啊！哥哥，你唔可以殺我，哥哥，你唔可以殺我啊！我哋一齊扮過關二哥，我哋係好兄弟嚟噶，我哋唔可以殺自己兄弟啊，哥哥，唔可以啊，哥哥，唔可以啊，哥哥。不忠不義，天誅地滅。你對得住關二哥咩？仆街！你仲走？企喺度，咪走！仲走！
快啲先得喎。我揾啊！飛咗佢哋啦喎！頭先唔好意思啊。哦，唔緊要，爭好多錢啦。就架嘢冇講啦。做車唔錯啊！梗係參加個東望洋㗎，當其時攞第5添啊！你唔好當我吹水啊！誒，你嗰個 friend 咧，好中意練車嗰個咧？有事要辦，走咗啦。哦，而家翻邊啊？係咪翻公寓啊？係。好，冇問題，3分鐘。哥哥，左輪道嗰邊有揾你。啊，我未翻嚟住喎。啊？麻煩你兜我哋去文匯街啦。冇問題。咁好彩啊！好嘢喎！搞咩啊？冇。等朋友。你有朋友嘅咩？搭條數學題先啦，全香港700萬人，咁好彩我都撞到你，機會率係幾多啊？唔識。唔識，咪700萬分之一咯。下一題，咩人最抵打？問我。你講㗎，講啦。你爭人啲咩啊？講你衰嘢出嚟啦！爭人錢點啊？爭人錢唔還。係咯，爭人錢唔還喎，仲有咧？周圍咩啊？周圍你。周圍你就抵打啦！有警察。咁咪點啊？兇我啊？冇。揾差人兇我啊？我就喺呢啲伙計面前嚼你。好，我即刻嚟。大哥，你唔該啊！唔該。阿頭，阿頭，咩料啊？上邊山樓係一個地下錢莊，尋晚應該有批錢運翻深圳，點知俾人黑食黑，一鑊搶走晒。
班人搶完啲錢之後，衝落嚟準備上翻接應嘅賊車嗰陣，咁啱喺嗰度撞到個西九 PTU，open fire，PTU 中咗幾槍，依家仲未脫離危險期。喂，單啊！邊使原因㗎？坑道左金文匯街聽到槍聲，要求支援。我嗰晚做緊啲咩？你話你同人劈酒諗咗成晚啊嘛？係。現場做緊啲咩啊？除咗彈殼之外，暫時冇其他發現。出去掛料先，有咩礦喎？收到。佢仲未醒喎。係咯，唔知佢而家點咧？咩？傑仔點啊？中咗3槍，大量出血，而家仲未度過危險期。佢需唔需要輸血啊？不如我哋 call 隻所有大隊嘅 PTU 伙計過嚟 check 邊個血型適合佢嘅，捐俾佢啊！唔使心急，有需要醫院會開聲㗎啦。咁而家阿數點啊？佢精神好差，頭先喺度坐咗好耐，而家翻咗屋企休息。頭先一哥有嚟探過傑仔，仲話傑仔佢好英勇。大家記住，我哋要面對嘅係一班悍匪，以後好大可能要碰翻佢哋，大家一定要小心。我真係而家好想出去刮嗰班友啊！急都冇用，我哋要配合整個警隊嘅首部工作。我而家最緊要做嘅就係緊守崗位。知道我哋做啲乜嘢啦嚇？賊啊嘛！做乜帶埋我打劫啊？我俾你累死㗎！唔知點解你琴日暈咗，但係冇抌低你啊！賺錢，俾人打暈咗。你爭人好多錢啊？關你事啊！你係賊，你係賊嚟㗎！好咯。衝動嘅，慢慢傾啊嘛。我而家搬咗，黐埋你實冇真㗎！你知道咁多嘢，信唔信我一槍打死你？大佬，放我啦！我哋想幫你嘅啫，我可以俾100萬你。因為而家我哋好需要一個車手，你非常之合適。件事做完之後，你就可以有100萬。你叫我打劫？我竟然有錢冇命享啊！就算唔俾人打死，都俾差人追成世啊！我寧願揸人錢。即係負責揸車，我保證你冇事。你保證？到時邊扮啊！你保得邊個啊？佢扮關二哥㗎，兄弟條命即係自己條命，我保住就保住。其實我哋唔係你哋諗嗰種打家劫舍嘅賊，我哋劫嘅不義之財，殺嘅係死有餘辜嘅。我哋幾個喺大陸落嚟，做過2單案。第一單案係中港毒品交易，我錢我哋攞晒，但毒品全部抌晒，因為我唔想去毒害我哋國家，毒害我哋青年。我哋喺貨倉外邊撞到班差佬，我哋都係開槍嚇佢哋，冇殺到佢哋，因為我哋喺大陸都係公安嚟。咁上一單咧？嗰單係地下錢莊，我哋打劫佢，因為唔想去搞亂我哋國家嘅經濟。
咁會差人咧？你又開槍射佢，佢咁唔係死有餘辜啦。差佬我射低嘅，生死關頭，佢幫我自己條命㗎啦。2日後，我哋要打劫偷運國寶嘅走私行，我俾一日時間你考慮。不過你唔應承都冇所謂嘅，我哋唔會殺你。千祈冇有事啊！關二哥保佑啊！關二哥保佑嘅大步南過啊！零零星星啊！關二哥，關二哥保佑啊！保佑啊！關二哥，我快裝多2支香俾你，大步南過啊！零零星星啊！關二哥，關二哥保佑啊！保佑啊！關二哥保佑佢大步南過啊！我快裝多2支香俾你。得。收。你同阿傑好熟㗎？唔係㗎，我嚟落學工啫嘛。其他夥計？我佢哋有嘢做。傑仔都未醒，你點同佢落口供？搞錯咗，我走先。得。點解一個普通嘅 PDU 夥計受咗傷，你會咁緊張？冇啊。頭先我睇到你喺門口又拜又口噏噏。咩事啊？話晒夥計一場啊嘛！你知唔知1年有幾多夥計入去醫院？你有冇探過佢哋啊？有。係咪有啲咩事？冇啊。我走先。得。得。你先揾個肥佬揸車。得翻2日時間，我冇事，我揾個第2個嘅。當哥，你識揸車㗎？點解唔自己揸下？我哋要嘅係一個車手，佢工作唔單止識揸車，仲要喺發生危險嘅時候幫我哋逃走，保障我哋安全嘅。如果佢唔應承咧，埋佢單，總有嗰單嘢我哋唔做。報咗咁耐，唔做未好晒？冇辦法，每個崗位每一個環節都唔可以錯。少一個人就係少一個人，冇得勉強。呢條咁嘅死肥佬，我留意咗佢好耐嘅，佢好受人影響嘅，而且佢爭人錢嗰條數都唔細嘅，我覺得佢應該會做。咁啊係，100萬，邊個唔心喐啊？嗰100萬我哋分，單嘢完咗之後，佢都要死。大家留意下包入邊嘅人，有冇人識得佢？呢個佐敦嘅乸爪紅啦，專門放手嘅。冇錯，佢係乸爪紅，真名陳耀雄。前日警匪槍戰單 case， 現場附近嘅道路攝錄機影到佢曾經出現過。而家重案周圍發緊佢，佢不嬲都係蒲佐敦嘅。阿森阿 May， 你哋柯林今日負責佐敦，你做 patrol 嗰陣，留意下見唔見到佢。Yes sir。Yes sir。佢係關鍵人物，拉唔拉到班悍匪，可能都要靠佢。我希望你有辦法揾到佢出嚟。Any question? No sir。10分鐘之後出發。Yes sir。Calling 第2小隊 over。係，收到先講。我哋已經 on position， 而家喺金巴利新街天台做緊高安巡邏。over。收到，我哋都喺附近做緊提操，保持聯絡。Roger。Roger。阿 May 喺邊度 over？ 軍義街。打走喺你前面路口3點鐘位。
你一共見到幾多個匪徒？3個。就係響大廈衝落嚟向你開槍嗰3個。佢哋開咗幾多槍？好多。咁有冇拆車響下邊接應佢哋？有架私家車路邊等緊。之前見到佐敦嘅喇喳紅同車入邊嗰個人嘈。監察路面交通情況嘅閉路電視都有影到喇喳紅出嚟，我哋已經四圍掛緊佢。咁即係話班匪徒總共有4個人，一個負責揸車。應該係。記得同喇喳紅嘈嗰個人，佢肥肥地嘅。肥肥地？佢做咩特徵啊？我淨係見到佢背脊啫。喂，你識唔識佢㗎？唔識。你聽到佢哋嘈，但係聽唔聽到佢哋嘈啲咩？嗰陣距離好遠，我聽唔清楚。我淨係見到佢哋嘈下就打起上嚟添。阿倫啊，所有肥肥地同喇喳紅有關嘅，掛晒出嚟。知道。你覺得點啊？喺現場出現肥肥地嗰個啊？我覺得可能係阿唐。點解你每次都懷疑警務人？我都係照推測啫。阿唐同喇喳紅最近行得好埋，你都知。識喇喳紅肥肥地，大話都有10幾人。打電話俾阿唐，約佢出嚟傾下。冇人聽。我都希望唔係佢，不過都要盡快揾佢出嚟。紅哥，飛堂，你教巴閉啦，我俾你教到甜晒水啦。喂，唔關我事喎。你班契大佬啊真係勁到爆啊！你又大把世界啦。你想點啊？冇啊，咪出嚟同你傾兩句咯。搞成咁，做咩好傾啫？你而家知法犯法啊！你試下唔出嚟，我即刻篤爆你啊！大佬堂，紅哥，呢期點啊？問條電影題啊！邊套戲入邊個主角兵又係佢，賊又係佢？冇跟到。快而準啦，有 feel 咧，講緊自己啊，係嘛？分你幾多啊？我睇報紙話有500個喎。上次班友喺度打劫，我唔知㗎。咁曲折，你唔知你唔拉佢？問條法律題啊！我嗰日揾你收錢，咁啱咪俾我撞到班差佬，又撞到班賊佬，你認為我有冇法律責任？應該冇。咁咪係咯，我點解要驚班差佬啊？咁你知唔知點解我要潛水避班差佬啊？咪又係因為你咯，一個唔覺意我俾阿 Sir 周咗，一鬥我實爆你出嚟㗎，到時你死都唔得掂啊！你點報恩先？邊有錢報恩啊？我梗係知你冇啦，你班契大佬有啊嘛。我根本唔識佢哋。我唔知喎，我淨係見你喺架車度等佢啫喎，咁樣叫唔識？下一單幾時做啊？唔出聲嘅啫，有啦，咁咪易搞咯，佢實分俾你㗎。嗱，我話唔擔心嘅，我要50個，加埋你爭我嗰50個，
齊頭100個。嗱，如果冇錢到我手啊，你肥堂個名做硬頭條㗎。自我保護題啊！點樣先可以做個不死嘅賊佬啊？我教精你啦！你成班契大佬做嘢嘅時候，你第一時間閃去後邊，唔係有咩事你輕咗我斗領都冇啊！頂啊！槍戰，身中多槍嘅 PTU 警員張志傑，經過2日嘅搶救，終於脱離危險期，情況由危殆轉為嚴重。警方嘅重案組探員已經即時去到醫院同佢錄取口供。多謝貴哥保佑，多謝貴哥保佑，多謝貴哥保佑。係貫通整個職工嘅幹線，每逢返工放工嘅時候一定塞車，因為矽谷嘅樓價近年升得太高，喺矽谷謀生嘅人令到我咪大鑊。實時俾差人籠執。隨住95年互聯網嘅發展，科技人嘅財富直線上升，地產價格夠輝又死，香港人都嚇一跳。夠唔輝又死。阿華，咩堂啊？阿頭，我哋都怪緊佢啊！佢一日冇蒲過頭啦。有冇嘢幫到手？唔使啦，我哋自己揾嘅。OK，唔該。而家點？我哋再揾佢。真係可能要同今晚打講。我做。各人同心，心存忠義，基結為兄弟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只願同年同月同日死。關二哥保佑。好，出發，大佬，嗰邊安排好晒。啊，應該有啲嘢俾你。我唔揸槍㗎，你話保護我㗎。你淨係揸車，唔係開燈啫。開燈。出發。做咩打死晒佢哋啊？偷運國寶啊，死有餘辜。打擊佢哋都唔使全部殺晒佢哋嘅，差人都唔會逐一殺晒佢哋㗎。我哋同捉賊有咩分別啊？先下手為強啊，一定要咁樣做嘅。剛頭叫 Column One，啱啱有人報警，聽到有開車聲，地址喺度成間有貨倉，你過去 check check。多謝，我哋即刻過嚟。我備彈衣。大佬，仲有5分鐘到。阿唐，嚟攞晒啲錢。阿唐啊，嚟攞晒啲錢。
我去招呼班警察。我喺呢度做緊乜嘢？唔得，嗰班伙計係我啲人嚟嘅，佢哋個個都想我好㗎，個個都想幫我。我點解可以咁樣對佢哋？點解佢信任啊？我做咗乜嘢啊？而家應該點做？我而家應該點做？警察條路係我自己揀嘅，我行咩路？我知道有個係劫集團嚟香港做案，我部署咗好耐，終於混入到佢哋身邊，獲取佢哋嘅信任。今次嘅任務，我覺得好成功。我哋把鬼田呢度啦，死蠢！咩料啊？想嚟借錢啊？西九龍重案第2隊臨塘沙展，我哋揾陳耀雄先生。舉兩堂，做咩？上次單嘢咪證實唔關我事啦，睇一場啊？法律題，香港法律規定最高放債率嘅利息係幾多？唔知啊？我俾人放過你啊！我講俾你聽，香港法律規定放債年息超過60厘就係犯法。你借錢俾我係咩息啊？唔記得喎。我記得你親口講嘅係80厘。審問題，呢張係咩嚟㗎？你淨係識得問人問題，你自己又唔讀書。呢張係警察拘捕令。陳耀雄先生，我而家正式拘捕你。你涉嫌違反香港放債人條例，用年息超過60厘放債，而
而家唔係時俾你講，但係你所講，將來會用嚟做呈堂證供。你玩嘢嘛？我實爆你大鑊！唔使麻煩老人家啦，我自己爆咗啦。我已經參加咗警隊自動申報欠債計劃，警隊幫我重組債務噶啦。行啦。細偉，柯律師，攞埋阿堂哥嘅 record 俾佢仔細分析。出嚟。Congratulations。Execution。Left and right, turn. Dressing. Right dress. Up. Move. Eyes front. Salute.關二哥翻嚟，天下太平啦！都係一個口，肯順應民心。你仲講上去上香先啦？行啦，咁啊行啦。心啊，多謝你。裝我住頭炷香啊！唔使啦，關二哥又好，滿天神佛又好，都係保佑啲人生愛嚟得啫。其實乜嘢事都要靠自己，你話係咪啊？係嘛？